Hello，大家好啊！咁我和記好馬呢，今日呢又讀咗一場靚馬俾你哋參考啊！你想睇和記好馬戰果嘅，你寫和記好馬，手機會彈咗出嚟啊！俾個 like。你想加入和記好馬下一季收費群組嘅電話9391103，9391103啊！而家係優惠價係1800，馬具開鑼咧就要收3000嘅啦嚇，希望大家支持。嗱，和記好馬咧就係講嗰啲馬咧，即係我哋咧都係用心去做人一定有回報嘅。即係等於我哋免費群組有百幾人俾佢哋試下覺得和記好馬得唔得？係咪先？咁你要收費咧，你一定要俾啲嘢俾人睇，O 唔 OK？人哋先入你嗰個收費群組㗎，係嘛？咁我覺得我用佢心去度馬用我嗰啲記憶嗰啲馬點跑點跑嘅咁樣，係咪啊？即係等於百勝金龍，我同你哋講我都同你哋講，我以前咧佢係上一次咧俾人做一讚，又冇跑到，冇過分努力，即係同佢上一次成操同埋而家成操對比下咧應該靚，係咪啊？咁我介紹俾你哋都 OK 啦，係咪啊？咁我哋群組所有群組都中到呢場中到開心啊，係咪啊？單 win 單 Q 我叫佢哋百勝金龍 win 咁我咧就單 Q 百勝金龍搭呢個和道會係咪啊？7/14單 Q 照中。即係我講嗰啲馬咧，就係話，其實我講馬係拖幾隻都係一樣嘅啫，都要求要中嘅啫。即係等你講嘢，我哋講嘢咧係講事實，1對1，2對2，得就得，唔得就唔得，冇咩所謂㗎，係咪先？好似而家我哋免費群組呢幾次橫掃咁我哋免費群組有一個仲犀利啦，買嗰個咩煙花，咩酒尾煙花嗰個橫掃都買咗3皮啦，係咪啊？呢次嗰個又買咗1皮啦，係咪啊？咁我話幾都係有陣時即係你講馬咧，你講出呢個馬啱唔啱我心水我覺得你講到要理由嘅，要啱我自己心水嘅，我先夠膽投資落去啊嘛，係咪啊？咁你認為話 OK 嘅，咁你咪買，即係買啫嘛，係咪啊？即係講嘢唔係話學人哋話追隨點樣講馬咧，唔係次次中嘅，你淨係捉和記橫掃單 Q 就 OK 嘅啦。嗰條二重彩7/14 400幾。連贏200幾單 Q 喎，講笑你講嗰場馬最難捉嘅，有4、5隻落灰變咗綠色嘅嗰個百勝金龍咧一路升到70幾蚊我都同你講，我星期4都介紹俾你哋㗎啦。和記港馬咧就係唔睇賠率嘅。如果你睇賠率嚟講馬咧，成數咧一定低嘅。我無論你邊個期都好，我都唔會睇賠率去講嘢，即係咁樣，係嘛？即係你講得好嘅，有咩人讚賞你，支持下你咯。有人你入你群組俾你講下咯，係咪啊？咁即係我講到以來都講咗即係話6、7年講馬啦。初我開始。又咪人哋話我和記收爐啦，即係我哋行家都好多咁樣講我啦，係咪？有陣時我哋做講呢樣嘢，你係事實得就係照得，你唔得人哋批評你
咁咪當佢發噏風咯，係咪啊？好多有幾個話和記吹水求運氣，咁我用自己嘅心得係俾你哋跑咗出嚟呢幾次橫數同講嗰啲馬俾你哋分析俾你哋，即係等於呢個大財，我個呢隻馬咧4重彩4連環必經要佢嘅，係咪啊？因為佢8歲啊嘛，係咪先？因為咁樣回事，即係我講嗰啲馬咧，我係有根有據嘅，唔係吹水嘅，我唔會睇賠率嚟講嘢嘅嚇。即係咁樣咧，我就即係我講到今日咧就係星期一啦，係咪啊？咁我都講11場，第11場無敵好馬啊！我和記好馬嘅呢次啊，呢個名啊，仲安得好過我啦，係咪？無敵好馬，我係和記好馬，係嘛？咁我都係幾多大哥咁啊，係嘛？呢個我覺得呢個無敵好馬8號徐子石何澤堯呢隻馬我睇佢留意你哋一定留意呢隻馬，我覺得佢操得嚟好 fit 㗎呢隻馬。上一次新馬跑1000，次冇咩出力㗎，呢次回到1200長少少，係咪啊？長咗200，咁你跑2000，即係隔咗24日嚟跑呢次呢個好馬咧煲埋呢次㗎啦，呢個好馬4號無敵好馬煲埋呢次我話俾你聽。呢隻馬真係可能真係幫到大家你哋參考下啦。不過同場有一隻咧5號成操都好靚㗎，呢個盈力寶呢個蔡約翰㗎，又係隔咗20日，呢隻馬成操都好靚。咁我覺得兩個對比下咧呢種兩個馬咧都 OK 嘅。咁我始終覺得係無敵好馬呢隻馬咧就成熟啲我覺得咧呢隻馬都好睇下現場咯，係咪啊？我哋群組睇現場真係講俾你哋聽，係咪啊？就 OK 㗎啦，我單邊單 Q， 係咪啊？你入咗你唔好講咩嘢，而家呢個零月嘅呢個免費群組同埋收費群組有幾多個單邊單 Q 俾你哋？你心目中有陣時馬咧1、2、3次連續咧冇嘅係跑位置嘅，其實好正常㗎。你而家季尾你都跑得到單 Q 單邊橫數即係講自己個經驗心得咧，真係可以㗎。如果我繼續係用我嘅方法去睇前操記憶睇下嗰啲前操馬以前點樣跑，咁我可能更加熱來更加好㗎。我話俾你聽，即係有陣時你捉隻馬唔係話我贏咗下次漂亮要追佢，你悶佢要冇過分努力。如果你過分努力咧，過終點咧係真係下次都唔好跟即係咁嘅意思，係咪啊？你和記好馬唔係講㗎，係咪？我講嗰啲馬，你都睇得到啦。百勝金龍一早先即係話俾你哋聽㗎啦，係咪啊？星期4嗰日都話俾你哋聽啦，百勝金龍係咪啊？咁我係咪煙花酒杯係咪啊？幾多單邊單 Q， 即係琴日海外賽第一場話俾你哋單 Q， 咁又中咗啦，係咪啊？我講嗰啲簡單即係而家咧季尾呢幾日新馬咧，真係唔好介紹，好難嘅啲新馬。我話俾你聽，新馬咧一天時熱，要啲變化相差好高㗎新馬。明唔明啊？因為佢衫未出過呢個環境熱過頭咧分分鐘會變㗎，係咪啊？即係嗰啲新馬，盡量咧我都呢排都冇呢2、3次都冇介紹新馬俾你哋其實呢場11場一個無敵好馬呢個都係新馬嚟㗎。我話俾你聽，跑咗1次跑1000，跑第2。
呢隻馬你哋就留意啦，希望咧禮拜三大家精神啦，拜拜。